好，又係我 Cathy 梁宇欣啊！今日咧我就要同呢個 Kisa 一齊咧去煮一味咧，就係媽媽粥打蜆湯嘅。點解叫媽媽粥打蜆咧？因為佢隻蜆咧真係好大隻嘅，一陣咧煮咗出嚟，大家就會見到噶啦。細粒，切粒，乾咗細。切粒，好。阿哲哥啊！咁啊，而家哇，有啲難切啊！好，完成。好細啊嘛，我示範拋喎，俾大家睇啦，真係冇。唔係大碼，都係慢慢。鑊氣，但我哇，正啊！好大隻啊，真係好甜味，耶！聞唔聞到？哇！你睇下佢開咗啦，即係就熟啦，哇，正！等我再試下味先，應該差唔多噶啦個味道。好彩唔使減肥啊，真係唔好講笑，好好味啊！